一部分，其實我哋都會知道翻，其實我哋嘅上司咧係點樣評價我哋㗎？因為始終都好現實㗎嘛，你上司係即係攞住你個評分表，年尾又好，或者每個季度都好，佢都會睇你嘅表現。無論係實際上嗰份文件佢俾你幾多分，定係平時佢面對面同你傾偈啊，又或者你入去房去做一啲 one-on-one 嘅 meeting 咧，其實佢都係評價緊你嘅。咁所以我哋變相作為一個員工，我哋一定要知道上司嘅嗰把尺係啲咩先。嗱，好多人同我講話啊，其實我永遠都唔知道上司嗰把尺係啲乜嘢。但係其實縱觀啦，所有做得一個我哋叫做管理者啊，或者個 leader 嘅話咧，其實係一定靠畫面上高呢三個唔同，我稱之為貨幣啊，因為貨幣你係要經營，你係要累積噶嘛，所以用貨幣 tokens 呢個字去幫大家去記得嘅。嗱，所以你見到畫面上高三個唔同嘅貨幣，第一個貨幣好直覺嘅，好主觀嘅，就係我哋叫 affect 或者情感感情嘅。好簡單，有啲上司點解會想同你即係有咁即係令到你入嗰個叫做核心圈咧？就係因為佢真係純粹中意同你相處。嗱，呢個咧，我會話係比較係主觀嘅，可以係因為好多研究話俾我知道，可以係你同佢嘅性格好夾啦，甚至乎有啲研究話俾我知道，因為你哋住得近，同一區嘅，你見到諗翻轉頭啦，車你翻工放工添嘅，係咪啊？呢啲情況係咪？甚至乎同一間院校，即係大學出身添嘅校友嚟嘅。呢啲其實係一啲好我哋叫做直覺或者本身建立咗嘅內容嚟㗎啦。咁啊，以至於第二款嘅貨幣係乜嘢咧？信任。嗱，信任呢樣嘢就係工作上面好值錢嘅貨幣嚟㗎。就係講緊你嘅上司相唔相信你嘅能力，相唔相信你可以幫呢個團隊帶嚟一啲貢獻，帶嚟一啲嘅成就。呢個就係靠你自己實際上面嘅即係能力啦，同埋你嘅技能咁樣嘅。最後一個嘅貨幣啦，正正就係你嘅能見度啊，係啦，我哋可以用visibility 能見度，又或者contribution 都可以嘅，即係講緊你做出嚟嘅嘢，其實你嘅上司實際感唔感受到嗱，好重要嘅，因為咧一個我可以講多少少，用個實際嘅例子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呢個叫能見度咧係講緊有啲嘅朋友們成日同我講啦，就係話我好努力做嘢㗎啦。但係上司成日都好似冇理到我，又或者覺得好即冇乜專注到我做緊嘅嘢啦，所以變相咧佢就有做到貢獻，但係就冇做到能見度嗰個位。你係要令到你自己做到嘅嘢係令到人哋認可同埋知道你係做到呢樣嘢嘅嗱，所以呢三樣嘢各自都好重要嘅。好啦，我睇埋嗱咁啊，所以咧變相咧喺實際上面嘅情況。呢一個我哋叫 LMX 又好，頭先三種貨幣都好啦，解釋一個好常見大家遇到嘅狀況，或者一個好委屈嘅狀況啊，就係話咧，點解有啲嘢我成日都做，但係老細成日都冇留意到咧？咁可能唔係你做得唔好啊，老實講，係好多時候係你隔離嗰位同事啊，佢嗰個能見度高過你，佢嗰個主動性高過你，係咪先？嗱，所以你見到我哋畫面上高有幾個例子俾大家睇睇啦。如果我哋嚟呢條起跑線，呢條終點線啦，唔係起跑線，終點線咧有個人跑出咗噶嘛？呢位着紫色衫嘅同事啦，你見到其實咧佢表現咧真係唔係特別優勢嘅啫。但係因為佢每個星期都叫做有主動度去 update 佢自己嘅上司啦。咁換言之，佢最後就跑出咗，可能喺6個月之後獲得多啲嘅機會去發揮佢自己嘅長處啊，又或者多啲機會啦。相反啦，其實你見到後面跑第4啦、第5啦，唔一定最後嘅，可能後面睇唔到其他啫。但係見到佢技術好叻嘅，佢個根子係好好嘅，根底好好嘅。但係咧，佢就比較專注做自己嘅嘢，比較係佢覺得即係覺得我做好自己本分咪夠咯，唔需要。咩行出嚟講太多嘢嘅但係其實呢樣嘢即係講緊主動匯報啫。你會唔會可能 send 翻個 email 啊？又或者去主動 recap 翻你自己做過乜嘢俾你嘅上司咁樣嗱？所以呢一個位咧，你見到個分別係乜嘢咧？並唔係能力同表現咁簡單，係背後有冇做嗰個能見度。因為能見度呢一樣嘢咧，其實直接影響緊乜嘢咧？你見到右邊 tick 同交叉，影響緊嘅就係你嗰個叫做相對嘅排名。成日都有人話唔好成日將自己同人哋比較啦，係咪啊？咁但係其實比較呢一樣嘢咧，你會見到係好現實嘅。
即係你叫我同人哋講話啊唔好比較，其實係即係我覺得係難啲嘅。特別係你而家呢一個嘅即係世代又好，或者你而家可能比較競爭性嘅一個場合都好咧，其實好難做到唔比較。但係比較得嚟，我哋都要知道自己同邊個人比較緊，所以呢個我哋叫做相對嘅排名，而唔係絕對嘅排名。相對嘅意思就係你要睇埋你，唔係淨係睇緊你嗰個嘅能力㗎。你要睇埋你自己嗰個嘅個主動性啦。頭先我所講第三種嘅貨幣啊，就係講緊我哋叫做能見度，你嘅貢獻上面嘅能見度咁樣嘅，係啦。呢個就係你嘅 token 啦，我哋見到係你嘅貨幣嚟嘅。好啦，咁將大家頭先記得喎，由左至右，我哋點樣幫大家由即係左邊個外圍圈變做核心圈咧？其實我哋就要幫大家喺最短時間入面咧，去做到呢一個累積你嘅貨幣咯噃。累積貨幣而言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大家可以嘗試去做㗎。我哋呢個叫做發聲嘅行為。嗱，發聲唔係就係咁緊你唱歌講嘢嗰種發聲喎，我哋係講緊你有冇做到以下呢兩部分。嗱，呢兩部分咧，我哋叫做一係就係叫提出建議，一係咧就係叫做指出問題。嗱，如果用英文咧提出建議，即係講緊你係 promote 緊你成個嘅推動緊你成個嘅團隊嘅即係無論係你嘅速度啊，或者你嘅效率啊，呢個就我哋叫做 promote 緊嗰個嘅 voice 啦，係咪先？第二種咧，其實正正就係指出問題。嗱，指出問題呢樣嘢咧，聽落大家應該都即係都試過啦，係咪啊？咁但係又有冇試過俾人哋彈翻轉頭咧？係咪啊？我相信每個人咧喺個工作環境上面咧都會遇過好多唔合理啊，或者覺得點解啲嘢係咁樣做嘅咧？係咪啊？我覺得即係啲嘢可能做得快啲嘅喎，甚至乎可能係你覺得可以係有你自己更加好嘅方法咁樣係咪啊？咁所以指出問題呢樣嘢其實理應即係道理上係好好嘅，因為係幫緊你去累積你嘅嗰個信任。累積緊你嗰個嘅貢獻嘅可見度嗱，但係咧你會見到點解會擺咗個手勢隔離咧？因為好難，因為我哋其實係要用技巧去提升呢一個嘅我哋叫做可見度啦，提升你自己嗰個信任嘅能力啦，咁樣嘅嗱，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個指出問題咧，一陣間我哋會再翻嚟講呢一個咧，我哋係有一個框架或者一個我哋叫做即係對話框架啦，一陣間分享俾大家知。咁你記住先嗱，記住呢個指出問題，我一陣都會講 voice 呢一樣嘢嘅。